傳聞呢間係佛山近期最爆嘅海鮮大排檔。喂！俾張單你哋睇就知點解。我哋點香羅氏蝦膏蟹6月黃，聖子帶子黃蜆生蠔，血鴨尾貝。哎呀，講到我都攰，先500必10必咋？肯定新鮮，市場都唔一定有咁平。係咪㗎？真係群眾眼光就係雪亮機。我喺街市買咗咁耐餸，都未試過咁平，而且全部都係生猛貨啊，大佬！我哋嘅理念呢，就係按照市場價去賣，然之後收加工費、出品稱一條龍，全部都係透明嘅。至於我哋現局嗰啲咧係收15蚊，我哋嘅成本係8蚊雞，8蚊係唔計人工同埋鋪租，即係賺你7蚊。真係咁老實抵啲生仔有屎忽啊！但係老細又好撚有性格喎，喺呢度食海鮮係要按照佢嘅規矩嘅。就係得清蒸、蒜蓉蒸同埋鹽焗炒啊嗰啲係冇嘅。新鮮嘅海鮮咧係唔需要太過於複雜嘅烹飪嘅，浪費啊，係啦，真係浪費都有啲浪費。好啦，睇到呢度咧，今條片要吹嘅水已經吹晒啦。下邊嘅時間請欣賞我哋兩仔啦，嘥命食海鮮，先你隻肥嘟嘟嘅生蠔啷下個口，所以睇落去唔係好難食，冇渣，好難。聖子梗係要有一大堆咁食先夠效。所以係細細條隻肥仔，非常之鮮啊！所以細條唔係罪啊，唔使驚啊，好食得噶啦。再你隻勁大隻嘅帶子，啃到個肥仔有氣冇掟頭。呢隻帶子肯定同我有仇，咁鬼大頭，有生我皮啊！啲尾貝雖然夠厚肉，但係喺啲黃蜆面前喎，簡直係自取其肉啊！唔好話我咁單身，你哋點呢個好過點頭先啊個貝啊？呢度鮮鮮好多啊！鮮啊！你要寫出佢嘅海水鹹鮮。之後我哋啜住啲厚肉嘅花女飲啤酒，食住爆膏嘅羅氏蝦，唱翻兩首。呢種街邊大排檔真係好熱鬧，好有 feel 啊！爽啊！呢個大羅氏蝦，肥仔咁就爽啦咩？睇下我啲蝦膏。最後當膏蟹同埋6月黃登台亮相嗰陣，我先明白咩叫做人生於世上就係為咗呢啖膏。6月黃嘅甘香流心，膏蟹嘅頂高爆得，呢兩種唔同嘅口感都已經俘虜了我嘅少女心啦。到時候中秋食住海鮮上月，呢啲仲正喎啲月餅啲黃。甚至你夠膽嘅話，仲可以試下佢啲血鴨。估到仲有啲咁嘅極品啊！哇，好肥美啊！嗱，我唔夠膽食啊，不過肥仔話好享受呢種野性嘅感覺喎，食到好似一隻成嘴都係紅色嘅鵝咯，簡稱總嘅你講。抵啊！真係抵食啊！嚟到人呢度食海鮮啊，根本唔使驚人哋個荷包嘅。可能你喺海鮮市場買一樣海鮮咧，已經係呢度咁嘅價錢。而家8點都未夠啊，已經冇晒羅氏蝦啦，要即刻衝啊！不過咧，環境係爭啲，冷氣唔係好夠亮。你想食得病咧，咁啊肯定要出啲汗㗎。咁病又咁靚咧，我什麼自行車啊？頂多我剝晒衫要食啫。如果你哋有條海鮮癮，呢度真係 OK 㗎。